大家好，今日 Sunday，我哋咧去 Camberwell Sunday Market 啊。每逢星期日早上7點到12點半開放，除咗本地人會去啦，亦都係遊客咧必去嘅景點啊。裏邊咧有好多二手嘅攤檔啦，應有盡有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出發。行到攰，可以咧食下啲小食，例如有果醬冬甩。今次咧，我哋食呢個法式煎薄餅，我叫呢個簡簡單單牛油薄餅，好香嘅蛋味，內軟咧，表面脆脆地，唔太甜，好好味。都好大塊喎，俾我睇下。喂，我哋嗌咗好多醬料，唔係你切啊？未切啊？呢個蘑菇好得意喎，唔知幾多錢一個呢？我哋買一個大一個細，呢個15蚊，細嗰個呢就10蚊。其實我哋可以擺呢度，係咪啊？好得意啊！ 1, 2, 3, 4, 5 and 小朋友睇中咗呢個係咪？好得意啊！佢係 charity， 呢個25蚊。佢呢檔啲嘢好靚啊，呢個都好靚。豬豬好得意啊，跟住個頭箍啊，仲有呢個，係咯，收到啦。行咗圈，如果未飽呢，我推介大家食呢個澳洲粵式法包巴咪，係我哋咧食過最好味嘅一間啊！佢哋嘅包咧又大又重稱，食完呢一定夠飽啊！外邊脆，裏邊咧超軟熟啊！最受歡迎嘅餡料咧係脆皮燒豬啦，或者係呢個叉燒啊，都非常之出色啊！食飽飽就開始去買餸啦！呢一間 Woodford Bakery 咧，佢哋嘅酸種麵包 sourdough 咧好受歡迎，其中南瓜酸種麵包咧加入咗南瓜、亞麻籽、黃豆，有南瓜嘅香味，又有黃豆嘅蛋白質啦。外皮焦香，裏邊咧好濕潤、好軟熟啊！咁我買嚟咧當早餐食咧，亦係非常之有營養，推介推介。行前少少咧就係新鮮水果菜市場啦。不過星期日咧唔係所有鋪頭都開，咁如果大家想行下咧就避開星期日嚟啦。咁裏邊咧有菜檔、水果、花檔、肉檔等等。離開 Camberwell 推介大家食韓國餐 Chang Korean。我有位韓國朋友咧都話好食啊，佢推介我食 sweet dumpling 香滑嘅牛骨湯配餃子，正啊，冇味精，食完咧唔口渴。咁另外佢個 kimbap 同埋呢個 pork bulgogi 咧都好好食啊，中意咧仲可以買外賣翻去，唔使煮添啊！今日最後一站要行下啱啱新開嘅亞洲超市。墨爾本呢好似越嚟越興呢一站式結合咗餐飲嘅亞洲超市啊，即係一間大型嘅超市裏邊啦，邀請一啲麵包店、魚檔、肉檔加盟或者分租出去。例如好似喺 High Point The Glen 裏邊嘅福多多，喺 Cheston 新開嘅雲時。咁對於客人嚟講係方便嘅，因為可以喺一個地方買齊晒所有嘅餸菜啊！唔知喺 Sydney 同埋 Brisbane 興唔興呢類型嘅超市呢？大家有冇食過呢隻松花菜啊？個樣咧好似椰菜花，咁我用嚟清炒啦，好腍好甜，好好味，推介推介。亞超買菜會平啲，呢個3個9.99，設計好得意喎。如果你嘅手太乾咧，可以點點。佢樓上有半層，呢邊有豆腐，跟住有啲菇。佢
佢呢度賣米有少少貴喎，金鳳要39.9，減翻價咯喎啲金鳳，而家原本39.9，而家29.9。我對佢呢個有興趣喎，歐住。我要買開呢只啊，似呢嗰啲米線嘅，好食㗎呢只。佢呢度啲藥材比較少，例如佢冇南北杏啦，嗱呢度都冇。佢呢邊買打邊爐嘢都幾齊全啊，有。呢邊就買藥妝。行入嚟裏邊又唔細個，都有好多嘢買啊！呢個好得意喎，有個 Hello Kitty 盒喎，呢個幾得意啊，有啲零食。門口隔離有個賣蛋糕。我哋買咗佢個綠茶千層蛋糕返嚟屋企飲下午茶，睇下佢好唔好味嘅先。哇！佢都好多手工啊！影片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一次見，拜拜。